而家係溫州文城八張機，大家好，我係劉成。等一下，他們不停地打電話，先把聲音關掉。關機。對對，先把聲音關掉。聲音怎麼關的這個呢？誒，可以啦。今日我喺溫州文城八張機，大家好，我係劉成。嗱，我喺呢度出世嘅，文城咧係我故鄉嚟嘅。今日我喺呢度咧。由細咧嗰陣時，我出世呢度咧，我已經開始喺呢度玩水噶啦，呢度游水噶啦。我嗰陣時出國嗰陣時係10歲，我記得好清楚。我去到荷蘭嗰陣時，我住嗰個地方係國家公園嚟嘅，嗰度都有一個瀑布，但係嗰個瀑布咧好細嘅，但係咧我感覺上面我揾到一個童年嘅感覺，因為我童年我呢度以前咧就細個嗰陣時呢度游水噶嘛。我今日翻嚟呢度先知道啊！呢個瀑布有咁大嘅，嗱佢又差唔多咧，100丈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咧佢係207米長嘅。我好歡迎大家有時間嚟我哋溫州文城嚟睇下我哋嘅瀑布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呢度約大家，多謝大家關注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